聊 pat pat，大家好，歡迎收聽聊 pat pat。今日咧真係想同大家好簡單咁樣傾下一件事。咁其實咧，大家都應該記得係3月25號嘅時候咧，港鐵係宣布咗5月1號起係由輕鐵開始試推行貓狗同行計劃，即係意思咧，你就可以帶媽媽或者狗狗嚟到去坐輕鐵嘅。咁啊，為期5個月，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咁5月1號咧就應該過咗噶啦，即係大家聽到我呢個 podcast 嘅時候就應該過咗啦。咁大家記唔記得個內容？即係我重溫少少啦。咁其實咧個內容咧淨係講話容許主人咧，即係寵物嘅主人咧，就喺週末啊或者係公眾假期即係紅日咧嚟到係搭輕鐵嘅。咁而寵物咧係必須要放入去袋啦，咁要袋咧，長褲高咧就唔可以超過170cm 啦，咁同埋暫時唔可以帶大型寵物，即係大狗係唔得嘅，咁同埋唔可以帶貓狗以外嘅寵物，即係譬如雀仔或者蜥蜴，係咯，蜥蜴或者其他動物都唔得嘅，同埋全程都要入袋啦，咁而且仲要99蚊，係啦，我冇記錯嘅話，咁佢哋啊，仲有佢哋嗰個車廂咧，即係淨係可以喺最尾，即係總之唔係每一個車廂都可以入嘅。咁條尾又唔可以露出嚟啊，咔零咔啷咁樣。咁手推車係可以嘅。咁嗰陣時即係3月25號嘅時候嗰個規限係咁樣啦。咁唔知有幾多即係聽眾朋友係已經即係買咗呢張票，亦都試咗咧。咁都好想聽，如果大家有咩意見啊，我都好期待大家喺 Faith 嗰度話俾我聽，即係嗰個大家試完之後係點樣嘅。咁我咧本人啊，我一開始覺得其實呢件事有啲奇怪，即係個奇怪係點咧？因為你又唔似外國咁樣，你可以直接拖隻大狗或者拖隻狗入去。咁當然我自己覺得啊，基本上香港養得寵物嘅人，唔好講100%啦，即係起碼80%咧，都會係有愛心嘅，亦都有負責任嘅，願意去即係如果寵物有任何嘅便溺行為咧，係會處理翻嘅。咁我亦都覺得即係同埋而家好多禮貌褲仔啦，即係我見好多 Poodle 啊或者比熊都會着禮貌褲仔嘅。咁同埋就係仲有咩咧？即係我哋又冇辦法去講話，哇！即係有啲乘客會好驚嗰隻動物，好驚啊！你唔帶佢上嚟啊嗰啲咁樣，依然都有嘅。即係我意思依然都有，就算行到街上面，我拖住阿三，跟住之後都好多爸爸媽媽會講，你唔好行埋去啊，佢咬你啊！周不時都會聽到呢啲説話嘅，但係其實咧，請我自己內心周不時都覺得請管好你嘅小朋友，before我管好我隻狗，係啦，即係好多時咧，我唔知我遇到一啲即係我唔知啦，我自己遇到啦，或者我聽到翻嚟，或者我聽啲前後嘅故仔，都係聽到即係小朋友咧喺冇爸爸媽媽嘅看管之下做出一啲危險嘅行為啦，包括衝出馬路啦，跟住之後摸狗啦，或者係即係蝦啲狗啦咁樣，即係嗰啲啦，係啦，即係我通常係遇到呢啲比較多嘅。咁我亦都即係當然亦都有啲香港嘅主人未必係好即係有管束能力嘅，有陣時我自己都會做得唔好，真心我自己都係做得唔好嘅時候，咁我覺得係大家基於動物嘅安全啦、人嘅安全啦，咁慢慢去進步啦，咁呢件事啦，咁而港鐵就係即係其實我覺得佢某程度已經做得好啊，即係譬如佢哋話淨係即係輕鐵好多軌好多叫咩好多車廂兩卡三卡，咁可能淨係可以得一卡上，即係好似日本嗰啲ladies class 咁樣，淨係可以嗰度上。咁但係當然呢啲就會歧視問題啊咁樣嗰啲，咁我係覺得，唉，即係冇嘢揾嘢嚟講咧，雞蛋裏挑骨頭嘅啫噃。咁但係我覺得
另外我主張就覺得其實所有嘢都係進步緊嘅，咁而家呢一刻係會覺得唔可以或者乜嘢，但係當呢件事實行咗5年、10年，其實大家就覺得呢件事好普遍嘅啦，即係好似導盲犬咁樣。大家喺街度見到導盲犬，亦都唔會再有一個退氣嘅表情。當然，你而家仲會睇到新聞係有人係拒絕導盲犬做人，亦有嘅，但係佔嘅比率比較少咯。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教育嚟嘅，大家都係即係期待佢進步啦，係咪先？咁我自己到5月啦，即係佢宣佈呢件事係3月23、25號，係啦，3月25號。一開始我唔同意，但係到今日咧，其實我有好多次係反思，亦都諗過好唔好錄呢集嚟表達自己意見嘅。我今日其實我會覺得呢件事如果進步得好，其實幫到好多人啊。即係就算有陣時可能你返工，都覺得如果隻貓可以俾我吸下就好啦，即係起碼諗下貓。即係當然唔係間間公司都 pet friendly 嘅，但係如果假設你咁好彩，你間公司係 pet friendly，而且你係住喺輕鐵即係到嘅地方，其實呢件事係好開心噶，係啦。咁因為即係少少分享啦，我早幾日我帶咗一個吉嘅貓袋返公司，因為我借俾個朋友。因為個個同事即係養貓嘅人、冇養貓嘅人啊，都嚟望我個貓袋，即係好明顯一個貓袋嚟。喂，裏邊有冇嘢㗎？冇啊！我借俾人，好幾個同事都咁問，即係大家都會好期待啊！如果返工嘅時候做得悶悶地，大家好安靜，跟住有隻貓行過，跟住或者隻貓或者隻狗喺你隔離咁出 check 咁轉，其實呢件事係一件幾開心嘅事，即係一個香港咁大壓力嘅環境之下，咁樣我覺得幾開心嘅，即係好過你下下都禁煙。即係sorry，我多咗係啦，因為最近亦都有推行話要禁煙呢個法例。好，唔好意思，我翻嚟先。咁咧帶寵物出街嗱，狗係 allow 嘅。咁但係而頭先講嘅港鐵計劃咧，係貓狗同行啊嘛，即係意思同時間地亦都會推行貓出街呢件事。企喺個人層面上咧，係唔係100% 同意嘅？因為太多未 ready 好嘅貓或者未 ready 好嘅主人，強行又好，冇去做訓練又好，帶咗隻貓出街而唔見咗，或者發生任何危險嘅事情嘅，咁所以我唔係100% 同意嘅。咁亦都身邊有朋友喺佢哋 IG 嚟到 share 啲 post 話，我喺屋企開始同佢帶貓帶喺屋企訓練，但係其實你並不知道嗰隻貓出到街嘅任何反應，即係我再喺醫學上面去睇啦。如果假設佢心臟病發啊，又或者佢根本就係呼吸唔到嘅，你唔會知，你淨係覺得佢用口唞氣好得意喎，但係其實佢係心臟係負荷唔到，已經用口唞氣，即係太過緊張啦。咁未必每一個主人有足夠嘅知識嚟到去知道呢件事嘅。咁但係太過專業嘅嘢，我亦都唔想喺呢短短嘅時間裏邊做太多嘅解釋或者分享。但係總之喺呢個階段裏邊，我唔係100% 同意帶貓貓即係齋綁繩咁出街啦。咁你話落貓袋跟住帶返公司，如果有咁嘅需要而你隻貓貓係 comfort 嘅，咁都可以一試嘅。但係請注重各位即係主人俾佢哋嘅即係安全嘅問題啦，係啦，即係隻貓貓喺袋入邊嘅安全啊、呼吸啊、溫度啊等等嘅問題，請大家即係都要深思下嘅。但係如果你話齋落貓繩，跟住喺你膊頭或者喺你出去川龍飲茶，跟住放隻貓喺台面，跟住之後身邊好多車，跟住之後經過咧，即係本人係非常之唔同意嘅，係啦，因為我都曾經見過呢件事發生，即係當然冇出意外，但係咁我又冇可能話佢嘅，係咪先？但係我就覺得哇，真係好危險啊！我自己心裏面無限個危險嘅心理喺裏邊。因為咧，我想講，其實唔止貓嘅，狗都係嘅。有一次啦，我帶住阿狗，即係帶住心心出去嘅時候，跟住我哋就上大帽山川龍嗰度飲茶。跟住之後上山咧，其實川龍嗰條路咧，如果大家有機會揸車或者要經過咧，
行山又好咧，大家都知其實佢係得一上一落嘅啫。咁而佢行人嘅步伐係非常之窄嘅，而且嗰度非常多叫做山嗰啲狗，即係我簡稱叫野狗啦。咁我嗰一日咧揸住車，即係我屋企人揸住車啦，跟住上嘅時候後邊車住心心啦，跟住有個男人帶住兩隻 poodle 冇綁繩，講多次冇綁繩，講多次冇綁繩，係啦，跟住之後咧兩隻走咗出馬路。好彩我哋前面其實冇車嘅，咁所以我收慢車速，我哋屋企嘅隻車收慢咗車速咧，其實唔會撞到佢嘅。咁但係我頭先提過啦，即係嗰條路係一上一落，我係上開收慢車速，但係你唔知落噶嘛。咁咁啱，其實嗰個都係食正一個轉彎位。咁個主人捉到隻細，但係捉唔到隻大。個主人跑，隻狗又跑，大家好興奮咁跑，咁其實就好危險。咁我喺架車未停定，我都好危險嘅情況之下呢，我就開門出咗去捉翻嗰隻大嗰隻，即係跑完咗嗰隻。好彩，非常之好彩，即係隻狗安全，我都安全。咁我亦都請個主人拖翻繩，係啦，即係我冇大鬧，請主人拖翻繩咁樣。K share 啦，即係希望大家喺呢啲比較危險嘅地方，即係注重下狗狗嘅安全，特別喺馬路旁邊帶翻繩，你安全佢安全，揸車個個都安全啦。係啦，咁好，我再講多，即係呢一 part 我就先到此為止啦。即係希望如果即係5月1號輕鐵推行嗰個計劃之後，我睇到有機會，希望再分享下啦。咁但係呢一 part 咧，其實咧我就想講下貓貓唔見咗嘅事情。咁其實咧，我諗我好希望唔好有即係我好希望我身邊朋友唔好唔見貓啦。但係當然亦都有聽講過唔見貓，亦都有幫手去揾貓嘅。咁係啦，過程或者原因就唔分享太多啦，因為太多唔同嘅原因啦。咁但係咧，其實大家都知道，即係有啲譬如好似我哋屋企咁啦，我係唔會俾貓除咗睇醫生就唔俾佢出街嘅。咁但係亦都有陣時有啲突發狀況咧，其實貓貓都會就甩咗嘅。我屋企未試過 touch wood 晒屋企全部嘅 wood。千祈唔好走失貓，係啦。咁有走失貓嘅，即係主人咧，有機會咧都係門窗冇閂好啊，或者係貓貓自己好奇，真係拱開啲窗啊，或者係啦，真係可能落漏咗個貓網啊，等等等等啦。咁或者頭先我希望唔好發生嘅就係當主人帶貓貓出去之後，貓貓唔小心走咗啦，呢啲全部都唔希望發生嘅。咁但係咧，其實亦都有啲研究顯示，即係話啊，咁基本上咧就7日內咧係最好揾翻貓貓嘅時間啦。咁而佢哋移動嘅範圍咧就係大約50公尺左右啦。咁所以其實頭7日咧，大家都喺屋企或者唔見貓貓嘅地方50公尺範圍咧，揾下啦，可以試下嘅。而主人都可以揾下，即係比較多可以匿得埋嘅地點啦。咁因為佢哋一開始唔見咗主人啊，驚嘅時候，其實佢哋就要揾啲匿得到嘅地方，有機會咧係屋企嘅儲物室啊，或者係又或者係屋企附近，可能假設你鄰居有個嗰啲儲物櫃，又或者洗衣機後邊咁樣嗰啲，即係我講村屋啦。咁如果係公共屋邨或者居屋咧，有機會入咗人哋屋企，或者後樓梯咯，後樓梯都有機會嘅，即係呢啲都係好有機會會發生嘅。咁亦都會覺得係如果你真係唔見咗貓貓啦，咁除咗親友啦，亦都揾鄰居一齊揾啦，咁越多人越好。咁24小時嚟到去揾，即係譬如假設你自己要翻工嘅，咁朝頭早揾啦。咁譬如我假設你屋企人工人姐姐啦，咁就工人姐姐叫佢夜晚揾啦，朝頭早俾佢瞓咯，咁樣即係又或者屋企有老人家嘅，即係唔係真係好老，即係可能係嗰啲uncle auntie 願意幫你揾，或者奶奶咁樣幫你揾嘅，咁可能真係夜晚幫你
即係行下散步嘅時候，周圍睇下咯。咁呢啲都有機會嘅。咁同時間非常非常建議嘅，如果貓貓可以帶到嗰個叫咩AirTag。即係佢如果佢係慣犯，貓貓係慣犯，咁佢就戴翻個 AirTag 啦，即係冇辦法噶啦。又或者係戴翻條頸帶，即係我自己有試過，即係唔係我唔見貓啊，我隔離鄰舍唔見貓，跟住隻貓突然間喺屋企門口出現，咁我就捉住佢。咁隻貓應該慣犯嚟嘅，因為嗰隻貓咧之前已經喺我屋企附近咧係貼過街招唔見咗一次，今次係嚟我屋企第二次啦。咁所以佢主人咧已經喺佢嗰條頸度咧係有個名啦、電話啦，咁所以係我捉住到佢啦。跟住之後就已經係打到俾佢屋企人嚟到去揾翻，即係聯絡翻，叫佢嚟揾翻隻貓貓啦。咁另外咧就係點解貓貓容易走甩啊？或者即係離開屋企，頭先提過啦，屋企防護冇做好啦。即係譬如我自己屋企咧就安雙層門嘅，即係一層跟住先後再到大門，即係中間仲已經有個好似隔離室咁樣嗰啲啦，冇結紮啦，即係譬如公貓，屋企搬屋啊或者裝修啊，咁我屋企就好少發生嘅，因為我一定搬走咗啲貓佢哋喺屋企先會做裝修嘅，同埋就係有外出習慣嘅貓貓，即係成日會帶貓出去嘅。咁如果假設你真係唔見貓貓咧，其實有啲人即係喺網上面有啲 post 就會都話緊話啊，其實咩時間揾貓最好？咁其實通常咧都會係夜晚10點後啦，人車比較少，凌晨4點到6點咁就會貓，即係因為黑啊，人車比較少，咁我肚餓出嚟揾嘢食啊，活動嘅咁樣，即係呢啲咁嘅方法啦。咁啊，帶電筒啦，貓中意食嘅罐罐啦，跟住地氈式搜索啦，頂樓水即係水嗰啲咁嘅坑渠啊、車底啊、冷氣機啊附近啊嗰啲啦。跟住貼街招啦，呢個好多時大家都會用嘅方法啦，Facebook、Instagram，跟住或者係一啲論壇，即係唔係論壇啦，論壇係 old school group，即係嗰啲 Facebook group，即係當然真心一定會有鍵盤戰士嘅，係啦，冇錯。但係希望大家亦都唔好理太多鍵盤戰士寫嘅嘢，即係，唉。你唔見貓一定有原因，但係鍵盤戰士講嗰幾句話啊，呢個人一定冇裝過貓網啦，呢個人乜乜柒柒啦嗰啲，佢哋呢幾句咧唔會幫你揾到隻貓嘅，係啦，咁所以咧亦都唔好因為佢哋講嘅嘢而唔開心，跟住之後亦都影響咗你揾貓嘅即係時間啊，或者係影響你揾貓嘅進度啦。大家嘅共同目標都係淨係想盡快揾翻隻貓，亦都係俾佢即係你自己日後咁幸運揾翻隻貓，就好好反省點樣去加強啦。題外話，記得如果你係要揾貓嘅時候咧，記得要寫齊佢哋嘅特徵啦、品種啦、性別啦、個性啦，冇結紮係其中一種啊。走失嘅地點啦、走失嘅時間啦、名字、外形、體重啊、你主人嘅聯絡方式啊，大家要知道，其實而家 AI 係非常之發展好流行嘅，咁亦都有啲不法之徒咧，係透過即係上網 Facebook 攞到貓貓張相，跟住之後譬如叫阿咪啦、小咪咁樣，跟住之後咧將阿小咪嘅相咧就放喺另外一隻貓嘅差唔多顏色嘅相嗰度，但係通常咧呢啲相咧係唔會喺籠入邊影嘅。係啦，一定會顯得隻貓好 comfort 啊！隻貓挨喺我 sofa 度，即係大家可以思考多一層，就係隻貓係處於一個好驚嘅狀態。隻貓去咗唔識嘅環境、唔識嘅人，跟住之後係唔會係好 comfort、好自然，你覺得佢好舒服咁喺人哋嘅 sofa 度，一定好驚青嘅。咁所以希望大家唔好俾不法之徒嚟到去得逞，係啦，因為知道。主人唔見貓，其實好急嘅。通常話，你唔好講咁多嘢，你快啲俾錢先咁樣。但係大家多啲去分析就清楚啲，咁就或者俾身邊嘅朋友嚟到去睇，你覺得似唔似啊小咪咁樣？咁有機會就係會俾多少少意見你，咁回傾嘅清晰啲，咁自己就唔會喺嗰個位嗰度係做錯決定咯。係啦，咁亦都希望嗰啲不法之徒即係
自己好好檢討啦，係啦，我都唔想講其他嘢，係啦，咁啊，跟住再嚟咧就係頭先提過啦，即係電筒啦、貓罐啦等等啊，咁啊，仲有如果真係可以嘅話，就喺附近 set 籠啦，放翻佢中意食嘅嘢啦，貓砂啦，有機會得嘅，咁啊，跟住之後咧，如果大家相信嘅話咧，可以試下全心思嘅。咁對走失嘅貓貓嘅爸爸媽媽即係主人們咧，係心靈嘅慰藉嚟嘅。咁啦，等佢哋可以更加冷靜咁樣揾翻貓貓啦。亦都係有一種我覺得幾神奇嘅方法啦。即係我唔知真定假，都係聽即係網絡啲講啊，或者係啲 group 嗰啲講嘅，即係話叫揾貓鉸剪大法喎。即係咧我都覺得奇怪，佢揾個水盤咧就裝滿嗰杯水，跟住放喺個爐上面，即係煮嘢食嘅爐上面啦，唔使開火，唔使開火啊，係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將個鉸剪打開放喺個盤入邊，咁啊將鉸剪個頭咧，即係打開咗個鉸剪個頭咧，就指向門口啦個位置，跟住叫貓個名啦，叫佢快啲翻屋企啦。跟住如果貓貓真係翻咗屋企咧，就記住捉住貓貓嘅四隻腳啦，喺個水盤，即係個爐上面嘅水盤咧，就3個圈咁樣，跟住意思咁就，我唔知真定假，我冇試過啊，係啦，咁我都唔希望試啦，係啦，咁啊記得喺即係佢都有講話，記得喺媽媽翻屋企之前咧，嗰個水盤係唔可以喐嘅，咁同埋有人喺屋企嘅時候咧，即係嗰啲門咧就可以開條小罅，等媽媽可以翻嚟嘅。最後即係可能呢個有啲長啦，係啦，差唔多半個鐘，唔好意思啊，咁啊記得如果貓貓翻咗嚟屋企之後咧，記得帶佢身體檢查，同埋記得要做全面嘅清潔。假設你屋企係多過一隻貓貓嘅，麻煩要先將佢隔離，因為唔知道佢喺外邊嘅時候有冇感染過任何寄生蟲又好啦，或者其他疾病都好嚟做翻呢個觀察啦。咁如果冇辦法即時 book 到醫生，或者貓貓已經好驚咧，就大家按部就班嚟到去。俾翻媽媽一個 comfort 嘅心情，即係先再帶佢哋去診所啦。希望大家唔好唔見貓，係啦，亦都希望大家小心啲啦。唉，我都知有陣時小心唔到嘅，即係我都聽過唔係主人唔見貓啊，係工人姐姐唔見貓。唉，我都唔知講咩啦，即係希望大家 good luck 啦，亦都希望各位貓貓唔好咁好奇就出街啦。好啦，今日聊 pet pet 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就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記得 share 同埋 comment 啦。